慈悲仁愛嘅天父上帝，我哋多謝你，你藉着耶穌基督拯救我哋，使我哋成為天國嘅兒女。你亦都設立教會，耶穌成為教會嘅元首。我哋跟隨耶穌喺教會裏邊學習、成長、服侍嘅門徒。主啊，教會就好似一個身體，而我哋係教會嘅肢體，需要彼此互相嘅結連。主啊，求你謙卑我哋自己，發揮每個人嘅恩賜，用你嘅愛去愛同埋關顧教會中嘅弟兄姊妹。多謝你垂聽我哋嘅祈禱，禱告奉主耶穌基督聖名。